話說我去拍廟嘅時候咧，行過附近一個地方，覺得有個風水問題咧，都幾得意嘅。咁我就唔係啲乜嘢術士啦，但係都可以同大家一齊討論下嘅。風水可以傳承過千年，一定係有過人之處嘅。但係風水咧，亦都同時好需要邏輯同埋直覺嘅，因為不同時刻嘅需要，亦都會影響當刻對風水嘅要求。就好似條片入邊呢一度，黃武眾仙就真係差唔多叫晒所有人啦。咁啊嚟渡河啊，咁但係迎接眾仙嘅咧，就係一個垃圾站同埋一堆垃圾桶。咁啊唔排除起牌坊嘅時候咧，就有人諗埋啲屎橋啦，就話寫啊黃武眾仙喺度啦，就化解啊垃圾站嗰個煞啦。咁但係咁多垃圾，黃武眾仙真係嚟到嘅話，你講得通就得噶啦。咁個牌坊起就起咗，垃圾站又係政府嘅，搬就冇得搬噶啦。咁而家可以做啲咩呢？咁講真就冇乜可以做噶啦，就係做好自己咯。因為破壞已經造成咗啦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好好做好自己，話唔定你就會係萬綠槽中一點紅，就咁成為咗被神明眷顧嘅嗰位啦。